我可能會比較叫做順境啲啦喺讀書嗰方面。咁啊，劉老師一個比較好長嘅經歷嚟嘅，咁佢可以同我哋分享下。咁咧可能係啦，我自己喺中六、中七考完 A Level 之後，其實我嘅成績唔係太好嘅。咁大學係唔收啦，咁所以後尾我係入咗 Ivy 嘅。咁我係修讀IT 資訊科技嘅。咁讀完3年 Ivy 之後咧，咁因為屋企始終要幫手啦，自己屋企要幫手養家，咁所以就出嚟揾嘢做。咁其實我出嚟揾嘢做咧都好得意嘅。初畢業出嚟嘅時候，我喺度諗，我話不如我試下做 programmer 啊。跟住我就揾啲 programmer 嘅工喎，因為個個同學都諗住做 programmer 啊嘛，咁咪自己走去揾啦。咁揾工跟住咧，我見咗一間公司，嗰個人問咗我好得意嘅問題。第一個問題就係問你捱唔捱得苦㗎？我話 OK 啦，咁死人都一定咁答㗎啦。然後跟住再問喎，佢話唔係1個禮拜喎，可能係1個月喎，得唔得啊？跟住1個月有幾苦啊？佢話唔好瞓咁啦，1個月咯咁啊。跟住1個月，佢話你猶豫喎。跟住我話係啊，1個月喎。跟住佢話但係我哋公司其實長年累月都係咁喎。作為一個 programmer，你真係要諗清楚喎。跟住喺嗰刻我喺度諗，咦點解會咁嘅咧？跟住佢再講，即係我問佢，我話點解會真係要做到咁樣咧？跟住佢話日頭你要幫手寫 program，system 就夜晚先上，唔會日頭人哋做緊嘢好繁忙嘅時候，你話上 system 啊嘛，你叫人哋停咗間公司唔做咩？唔得噶嘛。跟住我喺嗰刻我喺度諗 programmer 可能唔係好啱我喎，於是咧就開始揾其他工啦。咁我最後咧揾咗份 IT support， 咁咧就係喺教育局度支援教育局裏面嘅同事，佢哋用一啲嘅電腦嘅嘢啦，搞一啲嘅 training course 啦，俾啲中小學老師教佢哋做一啲 application 啦，同埋幫佢哋做 testing 個 program 啦，寫 user guide 俾嗰啲中小學老師。跟住我喺嗰度，我發現咗，咦，可能教育界係我嘅方向喎，幾好玩喎，接觸下啲老師，跟住又教下人，又可以用得翻自己讀書嘅嘢。於是咧就後尾就轉咗走去即係讀埋我自己 part time 讀埋個 degree 啦，跟住咧就去咗讀咗1年嘅 education， 然後咧就去咗而家份工啦，就作為咗一個老師啦，就成為咗一個老師啦。當然啦，作為一個老師係咪一個 degree 就夠咧？喺今時今日作為一個中學嘅老師係需要不斷進修㗎。咁所以我其實自己都讀咗個 Master in Computer Science 啦，同埋都讀緊另外一個 Master in Knowledge Management 啦。咁都要令到自己與而家個世界接軌啦。同埋咧，其實讀唔同嘅嘢可以令我知道其實喺教育界同商界嘅一啲嘅分別咯。因為喺學術裏面始終係一個比較保護嘅環境，同出邊嘅世界，你嘅學生畢咗業出嚟，佢哋要出去出邊嘅世界，可能冇咁多嘅老師嘅愛護啊關心。當然啦，同事啊老細可能都會對啲小朋友會好啲，咁但係都希望佢讓佢哋知道原來呢個世界需要啲咩人咯。咁所以其實都即係我嘅經歷都比較得意嘅。咁就其實咧，我接觸個劉老師咧，係因為好多年前，因為劉老師曾經係我學生啦。咁但係講翻，其實最近咧，我接觸嘅劉老師就係佢啲學生咧，就有非常之眷顧嘅老師。咁原來咧，而家我哋嘅中學教育咧，都有好多一啲咁對學生好照顧關懷嘅老師嘅。咁但係我亦都會咁講咧，因為其實頭先劉老師講作為程式員啦 programmer 作為第一份工作。當你面試嘅時候問呢個問題，咁咧喺我自己嚟講咧，我頭嗰5年咧嘅工作經驗咧，就係正一個 programmer。咁亦都係同頭先你講嘅一樣，我哋係日以繼夜，係冇得停，係唔知幾時先完成任何嘅所有嘅 programming 工作，即係編程嘅工作啦。咁而夜晚可能要上 system 啦。咁所有嘅公眾假期，例如我記得我曾經係喺唔記得邊棟商業大廈睇呢個回歸嘅放煙花嘅，因為當時我上緊 system， 我冇辦法可以離開我嘅工作崗位。咁亦都其實好多年，亦都個經驗就係話做程式員或者做任何嘅嘢，
都係一個工作，但係最緊要係個工作態度。工作態度係緊要過佢一切，我覺得。即係其實每一個人有自己嘅工作嗰個位置同埋嗰個取向同埋單位，咁但係你要自己緊守個崗位啊。咁但係就我諗特別係年青人啦，第一份工作就千祈唔好覺得係辛苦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喺最初一段時間太辛苦，可能未必有將來嘅可能嘅前景。West 我講下你嘅點解要創業咧？啊，呢個亦都我哋今次我哋都想特別講多少少嘅。因為而家個經濟環境唔好啦，政府亦都開始叫大家做多啲創意啊、創新啊、創業啊嘅嘢。咁究竟你又點解會啟發咗？點解唔打工咧？係啦。其實主要就係以往經驗啦。咁其實我喺大學入邊咧，我一路讀係讀 computer science 讀電腦嘅。咁一路讀嘅時候咧，我都有做唔同嘅即係寫 programming 嘅工啦。咁當然即係學 computer science 嘅一定做 programmer 㗎啦。即係出嚟做親 part time 一定係寫 program。咁嗰陣時咧就去過一間飛利浦嘅旗下嘅一間公司入邊做一個實習生。咁嗰陣時咧其實咧人工就 OK 啦，咁都幾好嘅嗰陣時，因為市道唔錯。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其實同 Alex 一樣啦，即係隨時咧凌晨咧2點鐘咧，你老細係打電話嚟話俾你聽啦，喂，美國嗰邊嘅 server down 咗喎。咁跟住咧，你就要慢慢從你喺睡床入邊爬起身咧，跟住就打電話俾上海嗰邊嘅總部咧，話俾你聽美國嗰邊嘅 server down 咗。咁跟住咧，你最後咧就係打電話咧都打咗成晚，跟住叫人咧個目的咧就係要撳個 reset 嗰個掣，就係咁啦，用咗5個鐘頭。咁自此之後咧，我諗住咧都係唔好做 programmer，呢個都係唔啱我嘅職業嚟嘅，因為我唔係24小時工作嘅人，但係因為唔係24小時做一啲類似 admin 嘅工作嘅人。因為對於寫 program 嚟講咧，我係 OK 可以接受嘅，即係晏晝日頭做工作啊咁嗰啲，真係會做到啲成果出嚟拿到喺手嘅，我對於我嚟講咧好大成功感。咁但係咧，對於夜晚咧，我要打電話俾人撳個 reset 掣咧，我真係忍受。